什麼經得起苦楚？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真心去愛過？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皮膚都擦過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頭，天空這樣藍，煙花聚集亦燦爛。是短暫也燦爛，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。點解你要咬住我哋華家唔放啊？我要趕盡殺絕，我要你哋華家冇好日子過，我要你華振邦一世痛苦啊！炳儀，炳儀，炳儀啊！振邦，你揾炳儀啊？我有緊要事揾炳儀啊！哦，炳儀喺空地打波喎。唔該。喂，拉姑姐啊，唔大力啊，細力啲啦！哎呀，你手腳咁唔協調，你都係唔好學啦。咩喎？你哋拉姑姐我啊，有咁易放棄嘅咩？再嚟過，再嚟過！加油！你無端端學咩打籃球啫？搞到瘀晒啦！阿姑姐為咗你先學打籃球㗎咋？多事啦，聰仔。到底咩事啊？咁人哋見你呢排好似好忙咁，但又幫唔到你，咪諗住學下打籃球，等你得閒嗰陣時可以陪你打，等你減下壓啊嘛。傻瓜！不過我又手腳唔協調，搞到笨手笨腳咁。唔係啊，好可愛。係咧？點解你會嚟咗嘅？你揾我有事啊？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炳儀，可唔可以嫁俾我？我講真嘅，我已經下定決心，拋以前所有唔開心嘅一切，同你一齊合作將來。炳儀，應承我啊！咩話？你打算同阿炳儀結婚？阿爸媽你哋唔會反對嘛？梗係唔會啦！難得我個仔娶咗一個咁叻嘅女仔做老婆，呢杯新抱茶我恨咗好耐㗎啦。咁你哋有冇商量好幾時結婚啊？梗係越快越好啦。不過我諗過啊，都係等我搞完零部件集團件事，始終由頭到尾都係我跟開。公事嘅就等我嚟處理啦。振邦，我聽講你最近零部件集團嗰邊令到你好煩。咁你就趁搞婚事，暫時將你手頭上面嘅工作放低，咁樣對你同埋其他人未嘗唔係一件好事。阿爸你都講得啱嘅，
咁辛苦你啦。車廠嗰邊就交由我負責。但係贊恩，你唔會翹埋手等飲新抱茶㗎？哦，咁係唔會啦。唔好意思，遲咗少少。華振邦咧？由今日開始，自由艦同埋零部件集團所有嘢都由我負責，同華振邦無關。佢好忙咩？呢件事好似同榮小姐你都無關。咁你約我哋嚟係咪想話俾我哋聽你已經決定退股？我哋唔會咁容易退股。你可以繼續唔投產，亦都可以唔提供嗰啲零部件俾我哋華資，隨便你。但我哋真硬住㗎啦！哎呀，啲銀行追緊數啊，嗰啲廠就嚟執笠㗎啦！仲有大華工。聽到啦！如果你繼續係咁樣，唔單止累死佢哋，就連你哋華資嘅自由艦都冇辦法如期推出。你係零部件集團嘅大股東，你蝕錢都唔怕咯。我哋亦都冇説口講。自由艦係我哋華資嘅項目，其實唔需要榮小姐你操心。好啊！你哋要攬住一齊死，我都冇辦法。秀峰，介唔介意我同你講兩句説話？係咪終於諗清楚決定買啲股份啊？我希望你放手。你知我係華資做車，唔係淨係為咗做生意賺錢，係為咗完成個中國汽車夢。你咁樣阻攔我哋，只會影響到中國汽車業嘅發展。我諗你搞錯咗啦，華生。我投資零部件集團，製造零部件供應俾全國嘅車廠，目的就係想為咗中國汽車工業出一分力。問題就係我淨係唔想供應零部件俾你哋華資。秀峰，唔好俾仇恨蒙蔽咗你，你咁樣會好唔開心。振邦都可以有一個新嘅開始，點解你仲要將自己揾喺以前嘅世界裏邊？你媽媽在天之靈都唔想見到你咁樣。個個都有權勸我，但係你冇，更加冇資格喺我面前睇我媽媽。你係咪應該向前看啊？夠啦，華生，我諗我哋傾咗唔止兩句。如果你仲有啲風度嘅，唔該你唔好喺我私人時間騷擾我。我真係估唔到華文康會咁容易罷手。你估佢下一步會點樣嗱？咁你認為咧？可能佢會同我哋鬥大，拖落去睇下邊個放手先。又或者佢借用其他車廠嚟掩飾，然後再同零部件集團簽訂供應合約。又可能係明修棧道，暗度陳倉，同班廠家偷偷地將廠房嘅資產轉移，然後再組織一個規模較細嘅零部件集團。有我睇住，你放心喎。黎生，楊生你唔舒服啊？冇事，我只不過依排瞓得唔夠啫。嗱，只要我哋兩個盯住華捷，呢一鋪我哋一定要玩殘佢嘅。咁我翻出去做嘢先。黎生，食咗先啦，我出斟杯水俾你。唔使啦，我仲撐得住。華家一日唔冧，我魏天能咁容易冧嘅咩？好嘢喎！印刷廠筆貸款都俾你睇呢個股啊！我哋上廠睇嗰陣時啊，見到間工人咧根本就唔識嗰個老闆嘅，肯定係借間廠嚟想呃我哋。全靠你醒目咋，我哋銀行先至可以減少外壞帳。喂，小芬啊，收工未啊？青林叫我話你知咧，你最中意飲嗰個花膠響螺竹絲雞湯已經煲好咗啦。做埋少少啦，差唔多就得㗎啦。你話俾佢聽咧，我一陣間嚟嘅時候買埋佢最中意食嘅藍莓 cheesecake， 今晚做甜品。OK，咁我哋等你啦。好啊，陣間見。使唔使咁長氣啊？啱先講完，點啊？有咩講？汪小姐 Rocky，點啊？黎生佢點啊？黎生佢暈咗，醒翻之後又唔肯去睇醫生，而家仲匿喺房度做嘢啊！佢好多嘢做咩？佢做咩唔休息啊？榮小姐嚟同佢匯報過華文幸嗰邊嘅舉動之後，黎生呢日冇瞓過覺，又唔肯食藥。
所有故事合咗嗰個文寶庫喺邊啊？喺邊啊？你又嚟做乜嘢啊？到咗呢個時候喎，你仲要同華家鬥？你可唔可以錫下你自己嘅身體，同埋唔好令到身邊關心你嘅人擔心啊？你梗係關心華家，定係關心我個病啊？如果你嚟係幫華家講嘢嘅咧，你就慳翻啖氣都得啦。因為我哋唔會俾華家有喘息嘅機會㗎。你知唔知道你而家自己唔係同一個天鬥，亦都唔係同華家鬥，你係要同自己鬥啊！你捱壞本條身體，到時你同邊個鬥，你都係會輸㗎，你仲係會輸喺自己嘅手上面啊！你聽話啦，你聽話食嗰啲藥，跟住放低手頭嘅工作。如果我聽你話，食咗啲藥，你咪肯陪我？爹哋啊，不如你打個電話俾媽咪啊！冇理由買蛋糕買幾個鐘頭都未上到嚟啊！快啲啦，啲餸凍晒啦！冇啦，可能佢做緊嘢咧，我哋係咁催佢唔係幾好嘅。即係你寫緊稿都唔想人哋煩你啦，係咪？咦，媽咪，你喺邊啊？咁耐都未到嘅 ？Sorry 啊，青林，媽咪今晚咧突然間有啲緊要事，所以嚟唔到食飯啊。但係我同爹哋煮好晒餸等你咯喎。羅傑，有杯水俾我。媽咪而家要做嘢啦嚇，唔講啦，拜拜。喂，媽咪。點啊？你媽咪咩事啊？連電話都熄埋嘅，媽咪究竟搞乜鬼啊？佢又黐翻魏天仁身邊啊？你媽咪同魏天林一齊？媽咪啱啱打電話嚟話唔得閒上嚟食飯，但係我明明聽到魏天仁把聲嘅喎。爹哋啊，我話媽咪同魏天仁一齊，你一啲反應都冇嘅。我知呢排魏天恒咧又揾翻你媽咪。佢同媽咪一齊做咩啊？佢想追翻佢啊？我唔知啊，不過你媽咪同我講，如果係信佢咧，就叫我唔好問。佢叫你唔好問你就唔問。咁我應承過噶嘛，要有信用㗎。我哋食飯先。你使唔使咁乖啊？激死人啊！啊！嚟！哇係，做咩攞晒啲架撐出嚟啊？做狗仔隊咯！你今日唔係放假嘅咩？你應承咗媽咪啫，我冇啊！我要用我專業嘅知識去揾答案。青林，你唔好搞呢啲嘢啦！俾你媽咪知道咗，佢唔中意㗎。我夠唔中意佢同個衰人喺一齊咯。係你中唔中意都好啦，我哋應該尊重你媽咪嘅決定嘅。呢家係我做又唔係你做。如果你係咁得閒嘅，你攞多幾日假飛去美國探佳強啦。我都唔知你諗乜㗎，冇眼睇你啊！喂。又點啊？唔係你爹哋，你俾我去查啦，我會好小心，唔會俾媽咪發現㗎啦。依家翻嚟攞相機，好冇？唔好啊！
我話咗唔准查就唔准查。喂，衰女包啊，係都要引誘我嘅，明知我唔受得誘惑㗎嘛。唔得，男子漢大丈夫，講得出做得到。啊，衰女係都咬住唔放喎！你唔使再講啦，我係唔會俾你去查媽咪嘅。查我？青林做咩要查我啊？冇嘢啊，入嚟先講啊。係咧，點解咁早上嚟嘅？我啊，咁我見琴晚我失約冇同到你哋食飯，咁所以今朝咪特登早啲買早餐嚟同你哋一齊食咯。你仲未答我喎？你哋做咩查我啊？你老搞咩啊？我冇，因為阿青林咧知道你同魏天恒仲有來往，咁佢猛咁追問我你哋之間咩關係啊？查我同魏天恒？我唔贊成㗎，所以佢咪嬲爸走咗去咯，直至到你撳鐘，我以為佢翻轉頭添啊！咁做咩事你阻止個女去查我啊？你唔想知道真相咩？我想知㗎，不過我應承過你唔再追問，費事對你失信用啊！你唔信我？你咁信我，我點會唔信你啫？我唔係你諗得咁蠻不講理㗎。食早餐啦，唔係凍。唔該。曹小姐嚇，係你啊！你都係坐呢度啊？係啊。嚟，要咁啱嘅。曹小姐喺香港出差啊？係啊，華山你都係啊？唉，真係一言難盡。汽車零部件供應出咗啲問題，我去同我大哥商量一下。你睇下有咩需要幫忙嘅？你對我哋嘅幫助已經夠多啦。啊，係啦，唔知華中同中東嘅汽車商傾成點咧？聽講咧傾得好順利。啊，係啦，呢個人而家喺香港。哦。係啦，曹小姐，相請不如偶遇，不如咁啊，到香港我做東，我請你食翻餐飯啊！梗係好啦，香港美食天堂，呢次我有口福啦。曹小姐中意食啲咩啊？食乜嘢冇所謂，最緊要你請。如果我哋華捷汽車能夠成功踏入國際市場，歸根究底都係你將中東嘅客戶介紹俾我哋。嚟啊，我敬你一杯。好。飲杯。其實都唔使咁客氣，我只不過喺中間做咗個介紹，生意做唔做得成功，最終都係睇你哋華捷嘅實力。在家就靠父母，出外靠朋友。我哋喺商場上面有個朋友幫忙，就算係好少嘅事，都會有一個好大嘅轉機嘅。所以始終都係要多謝曹小姐你。其實朋友之間互相幫忙係好應該嘅。我有今日，除咗國家嘅政策之外，亦都靠好多朋友嘅幫忙㗎咋。我聽講曹小姐你係白手興家啊！一個女人做到咁大生意，你真係本事。本事真係唔敢當啊！不過咧，我細個咧已經識得綠田種菜㗎啦。其實我走到你而家咧，至少有2個人對我嘅幫助係好大嘅。邊2個人啊？當中一定有好多故事㗎啦。嚟講出嚟俾我哋聽啊！啊，俾啲後生仔見識下啊嘛。爸，啊，係你自己有興趣咋，唔好拖埋我落水啊！我嚟到香港，唔好淨係講我嘅嘢啦，我都好想聽下你哋嘅故事啊！係啦，華總，我聽講你組織緊一個港商零部件集團，好似中間出咗啲問題，係咪有咁嘅事啊？曹小姐，你對投資汽車工業都有興趣？老實講，我手頭嘅資金並不是好充裕，不過我諗，如果有啲咩問題嘅話，只要講出嚟，都有解決方法嘅。曹小姐，其實只要你好有興趣投資，就已經可以幫我呢個大忙。汽車零部件的確係一門唔錯嘅生意，不過實不相瞞，我哋公司好難喺咁短嘅時間攞出呢筆資金，所以唔好意思。我都明嘅，曹小姐，呢次嘅要求係有啲唐突嘅，其實應該我哋講唔好意思。不過我真係估唔到黎天恒係一個公私不分、商業操守咁差嘅人嚟嘅。
唔怪得佢係國際股壇聲名狼藉。係啊，曹小姐，你趕唔趕住翻去啊？唔趕嘅，去食碗糖水先。好啊。曹小姐，如果你真係願意幫我哋嘅，或者有另外一個方法嘅。曹小姐同魏天行佢哋冇咩過節，如果由佢接手零部件集團嘅股份，就真係最好不過。到時候秀峰我應該會收手，咁一切問題亦都解決晒。但係佢哋傾咁耐都未傾完，我驚冇咁易傾得成。爸，不如我同曹小姐傾下。等等，你唔係負責零部件廠嘅事，你憑咩同人哋傾啊？爸，不如由你去傾啊！你同曹小姐咁熟絡，你出馬實點啦。都啱喎，話晒你同曹小姐都同聲同氣，點都易話為啲啊！好啦，曹小姐答應咗啦。真嘅？曹小姐，你真係應承啊？哎呀，咁啊太好啦！快啲埋位食碗糖水先啦！嚟。請坐，請坐。曹小姐啊，你哋北方人唔興食糖水㗎嗬？我哋南方人好中意㗎。賣相唔錯啊，試下先啦。曹小姐，你又幫咗我哋大忙啦，我哋應該好好款待你先係嘅。一咁重大任務要交俾你阿爸啦。我？咦，呢個幾唔錯啊！小姐，可唔可以幫我哋影張相？好啊。唔該。香港嘅纜車係建於1888年，車軌沿住陡峭嘅山坡，穿過茂密嘅樹林，直達太平山頂。我覺得我今日請咗個好專業嘅導遊。其實我係尋晚睇咗香港旅遊指南，背得幾熟啊！我每次嚟香港都好匆忙，都冇去過邊度玩過。呢次陪你一次過補翻晒數。另外，我都驚我唔識得講嘢。言出必行，沉默是金，正是你嘅寫照。我好欣賞啊，真㗎。比起你一個女人打天下，我又算得啲乜嘢？過程一定係好辛苦㗎。辛苦肯定㗎啦，尤其當你好想做一件事，肯定係要付出嘅。不過當你有少少成果嘅時候，咩辛苦都唔記得咗啦。係啊，當你品嚐研究成果嘅時候，你覺得所有嘅辛苦都係值得嘅。係啦，係啦，你記唔記得當你做研發嘅時候，你嗌過最長嘅係幾耐時間？3日。我同中東嗰邊傾緊合約啊！呢次係我哋華智第一次打入國際市場，我真係行唔開啦。我唔係唔想過嚟陪你啊！但係我真係好想你過嚟啊！就算只係幾日都好，你唔可以叫振邦幫下你嘅咩？唉，佢啊，呢兩日忙緊婚禮嘅嘢，仲忙過我。Jennifer，腸胃炎啊，要食清淡啲，煲啲碗粥請食啊！唔該晒。用發燒啊，退咗燒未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同振文喺度傾緊偈。真你好，咁我唔阻你哋先啊。點解食完粥要食藥啊？佢好似幾關心你啊！其實我最想嘅係你關心我，但係你又唔肯過嚟。你知唔知啊？我一個人喺呢邊病咗都冇人照顧，幾可憐啊！仙仙，對唔住，係我唔好，你唔好喊啦。唔緊要，我冇事。我病咗，情緒唔係幾好，亂發脾氣。講對唔住嘅應該係我。仙仙，江海佢係我哋嘅師兄，對我哋呢啲師妹都幾好嘅。我知。振文，我真係好想見到你，因為有你喺身邊，我個心就唔會胡思亂想，我就會安定啲。我知道車廠嘅事係好重要，但係我哋嘅感情都係一樣好重要嘅，係咪？我知你身體唔舒服，所以心情唔好。
應承你，只要我忙完呢件事，我即刻飛過嚟睇你啊，好唔好？即刻？即刻即係咩時候啊？就算我人嚟唔到啊，我心早就飛咗嚟啦。我睇我真係應該要食藥，我哋下次再傾啊。咁你飲多啲水，着翻多啲衫，注意休息啊嚇。其實呢個 package 真係唔錯㗎，除咗提供婚紗包埋影結婚相之外咧，我哋公司仲會提供一個 wedding planner 服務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嘅職員就會幫一對新人提供晒成個婚禮嘅籌備，咁咧方便好多㗎。哇！估唔到而家有啲咁嘅服務喎，真係方便。咁即係翹埋雙手去做新郎，嘆喎。懶鬼！專業嘅，咁睇翻咧呢啲景咧，全部都係我哋公司自設嘅園林實景啦，有哥德式嘅教堂啦。你想點啊？佢哋結婚啊？係。好啊，幫我恭喜佢哋啊！你跟我嚟，我有嘢同你講。你見到係阿振邦立嘅，本來佢都唔信呢啲嘢，佢咁做都係但求心安理得嘅啫。話到尾，冇咗自己嘅親生骨肉，個心點都唔好過。呢一段時間，全靠炳兒、振邦先至啱啱企返起身。你要報仇啫，你揾我啦。唔該，你唔好再搞佢，你放過佢啦，好唔好？你聽唔聽到我講嘢㗎？有好多嘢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。我唔理有幾複雜，你唔緊你個骨肉啫，我好緊張我個仔㗎。如果你仍然係執迷不悟，唔肯放手嘅，我都唔會袖手旁觀。我查到曹洪最近同華家來往得好密，唔通華文翰揾咗曹洪喺佢哋背後支持佢哋搞零部件？曹洪除咗係紅星出租車嘅大老闆之外，仲有投資國內外嘅證券同埋地產。但係實際嘅總資產就查唔到有幾多。我哋唔好睇輕呢啲人，喺國內越係有背景嘅人咧，佢哋越低調。我哋唔可以掉以輕心。黎生，你唔係諗住就咁算啊嘛？我哋一定要乘勝追擊，唔可以俾佢哋有翻身嘅機會㗎。如果俾佢哋搞掂咗零部件嘅生產，到時先打壓佢哋嘅就難好多㗎啦。黎生，你冇嘢啊嘛？黎生，你夠鐘食藥啦。乜你唔舒服咩？冇事冇事。Rocky，我攞件衫，我想出去吸下新鮮空氣。係嘅，黎生。十峰，呢件事等我慢慢部署下。今日傾到呢度為止，你翻去先。魏生啊，做乜中咗？黎生，你身體係咪有咩唔妥啊？我以前喺加拿大藥房做過 part time， 你頭先食嗰隻藥，好似係患咗生 cancer 嘅人服用。
好多人都話我癲，我做咩都唔照常理出牌，你知唔知點解？就因為我呢度有個瘤啊！醫生話冇得醫啊！你好唔好笑啊？我真唔知道，我真唔知道自己仲可以撐得幾耐。只要華文漢一日未輸喺你手上，你都一定撐得住。如果唔推冧華哲，唔搞到華文漢一敗塗地，倪生你會甘心咩？我一諗起華家嗰班人意氣風發，我就食唔安，瞓唔着。倪生你都係一樣㗎。冇錯，如果唔係説華文康同華文成，佢兩個係笑得最大聲嗰兩個，我一定唔會手軟，我唔會放過佢哋。榮秀峰，咩事啊？我知你同華家有過好多恩恩怨怨，但都過咗咁耐啦。如果冤冤相報，咁幾時先完呢？ Sorry， 我而家冇興趣同你討論呢個問題。OK， 咁你同華家嗰筆我唔理。如果你係都要報仇嘅，係你自己嘅事，你唔好搞天行啦。我唔係好明你講咩喎？佢呢排身體唔係幾好，所以需要多啲休息。我希望你可以體諒。唔使講得咁隱晦啊！我知道倪生有 cancer。你知道佢有 cancer？ 你知道佢有 cancer？ 你仲要佢去對付華家？佢呢個時候唔可以嘥精神去做咁多呢啲嘢㗎啦，佢要好好咁養病㗎。你仲有可唔可以唔好咁自私，淨係諗自己，可唔可以諗下人啊？我就係知道倪生嘅病咁嚴重，所以先至唔可以俾佢坐喺度咩都唔做等死。只要可以贏到華文漢，佢先至有生存嘅鬥志啊！咁簡單嘅道理你都唔明？我真係唔明你啲係咩道理。我只係覺得呢啲係你榮秀峰自己嘅歪理。你咁做，其實都係想天能繼續幫你報仇，等你嘅報仇大計可以事半功倍啫。冇錯啊，不過個仇唔係淨係屬於我一個，倪生同我同一類人，係佢先會明白我呢個道理。汪小姐，唔該。醫生話你唔可以飲酒㗎。醫生好醫好個病咩？我點解聽佢講啊？醫生嘅説話你唔想聽，榮秀峰嘅説話你係聽晒啦。你笑咩？秀峰佢提醒我，要我保留住對華家嗰種仇恨，千祈唔好熄咗呢把火。講你都唔信啊！我一諗起打贏華文浩，一諗起可以打沉華家之後咧，嗰種痛快，我就成個精神晒，好過食藥啊！我都曾經係過來人，我都曾經因為仇恨，恨不得華家永無寧日。但後來我諗諗下，發現帶有仇恨嗰個先至係最唔開心、最受傷害㗎。你聽我講啊，你唔好再同榮秀峰癲啦，你好好地養好自己嘅病啦，好唔好？廢話，我打贏華文浩就要我個病最好嘅藥。我本來好辛苦咁樣咧，託朋友幫我揾咗啲民間偏方嘅藥俾你醫病，不過我諗而家都唔需要啦。我唔會再理你噶啦，你中意點就點啦。曹小姐有意收購我哋華捷零部件嘅股份，所以特登約你傾下。我知道曹小姐內地有好多生意，實力好雄厚，
但係你又知唔知道，我入零部件廠嘅目的其實只有一個，就係要追擊華家，擲住佢哋啲資金。所以如果曹小姐係想賺錢嘅，我諗你都係打退堂鼓好啲。我呢次上嚟，梗係知道成件事。況且我係你幫朋友嘅，就係因為你同華文紅嘅交情。累積金錢固然重要，不過友情更加重要。曹小姐仲有計劃收購其他廠商嘅股份，有意成為零部件集團嘅大股東。如果你同魏天恒唔再注資嘅話，你哋就會成為小股東，冇咗話事權。其實我哋華資已經撤走咗，你哋嘅目的已經達唔到，所以你繼續落去亦都冇乜意義。所以打對堂鼓嘅應該係你。二叔份人我最清楚，佢唔會打冇把握嘅仗，亦都唔會賭錢落海。到頭來你連老本都蝕埋，只會得不償失。你哋而家收手仲嚟得切，不如放手啦。我係唔會賭錢落海嘅，不過對付華家就例外。魏生，華文浪喺商場打滾咗咁多年，講機心講計謀，你仲未夠佢嚟。曹小姐，你講嗰套的確令人幾感動喎。做生意最重要唔係累積金錢，係累積人心。呢套已經 out 啦。你同華家係咪生死之交啊？你真可以為佢哋傾家蕩產嚟同我鬥？如果唔得嘅，我勸你都係收手啦。你知唔知道啊？除非我唔出手啊，我一出手就要同你賭身家㗎。當然，知己知彼，百戰百勝嘛。魏先生有幾多身家，我非常清楚。不過我底牌係乜嘢，相信你仲未知道啩。就係咁先至好玩啊嘛！我好耐冇同啲咁嘅人賭過啦，我就同你賭一鋪，輸咗最多咪輸入肉咯，但係贏咗我就好過癮啦喎！咁你真係以本傷人啫，對你一啲好處都冇嘅喎。呢度幾時輪到你出聲啊？反骨仔，我大把本，你哋要抌幾多錢出嚟啊？我就算晒爛啊，我都奉陪到底。點啊？個天都唔夠我玩啊！你哋會玩得贏我？咩話？原來你哋擺空城計？我公司根本就冇足夠嘅能力，喺咁短時間籌足足夠嘅資金去收購零部件集團嘅股份。所以阿永彪先至提議叫阿曹小姐虛張聲勢，咁樣就可以令到你相信佢會攞一大筆錢出嚟收購我哋嘅股份。咁二叔陪曹小姐去玩，都係做俾魏天恒睇，等佢以為我哋一定會合作成功。咁我哋唔好諗到咁複雜，我哋只係諗到，如果呢件事冇咁多人知道，就唔會咁容易露出破綻啫。可惜二叔太蠱惑啦，根本就唔中計。大家唔使咁失望，我講個好消息你哋聽啦。我同中東傾好晒，只要國家有關部門批准嘅話，我哋啲車就可以賣出中國，走出海外嘅。呢個真係一個好消息，我真係天無絕人之路喎！自由艦嘅零部件，我哋可以要求國內外嘅廠家提供俾我哋，雖然價錢會貴啲，但係我哋都要如期推出，務求喺市場上邊爭取個佔有率。呢一排阿珍幫我都搞緊婚事，呢件事暫時唔好話俾佢聽，費事影響佢。張龍鳳被真係靚啊！嗬，紅當當啊，夠晒好意頭啊！款式又新潮喎，用起上嚟又方便，真係合晒心水啊！嫲嫲，我哋買齊嘢未㗎？買齊我哋自己試翻去啦。哎呀，有樣嘢我唔記得買，最緊要嘅添噃。嗱，你幫我睇呢排啲嘢先嚇，我一陣間就翻嚟㗎啦。哦，嚇。點啊你冇事啊嘛？扮嫁妝啊？幾有閒情逸致啊？你講咩啊？我話而家華家雞毛鴨血，你
你仲有心情辦婚禮？華家之所以搞成咁，全部都係因為你啊！唔該，你唔好再搞我哋，你收手把啦！究竟你有冇諗過華家點會搞成咁啊？係因為你腳頭唔好啊！如果你真係咁愛華振邦，咁為華家嘅，好心你唔好再纏住佢啦。振邦而家要同我結婚啊，佢唔會同翻你一齊噶啦。你死咗條心啦！就算你做幾多嘢都好，我同振邦都唔會怕你噶。買到啦，買到啦！蓮子啊，蓮子啊，連生貴子啊！最緊要咧就係一入華家，3年抱兩。喂，唔該，婦產科陶醫生啦。得啦，長氣，我做婚前檢查啫嘛，使乜你陪我啫？你快啲做嘢啦！方炳儀小姐，喂，到我啦，唔同你講啦，拜拜。係。OK 㗎啦，方小姐，個報告出咗，會叫你嚟攞㗎啦。唔該，唔使。醫生好似好忙咁嘅。係啊，陶醫生係好出名嘅婦科醫生嚟㗎，佢咧個 booking 好 full 㗎。先啦。哎呀，唔好意思，我漏咗件褸啊。哦，咁你去攞翻啦。醫生個情況係咪好嚴重？榮小姐，頭先我幫你檢查過，你之所以腹痛，我懷疑你係感染咗盆腔炎。盆腔炎？你之前唔係話我子宮發炎嘅咩？係啊，其實做過刮宮手術，好多時都會出現發炎嘅現象，我哋稱之為生理性內膜炎。不過咩啊？我懷疑你上次喺北京意外流產，因為冇好好咁休養。雖然時間過咗咁耐，但你嘅傷口都埋得唔係咁好。本來只係子宮發炎，但因為感染咗輸卵管而形成咗盆腔炎。恐怕榮小姐你以後懷孕嘅機會應該會好低。咁即係點啊？咁係咪即係我以後都唔會再有 BB 啊？我當下真係冇諗過係咁㗎。喺北京嘅時候，個醫生話我情況好危急，所以我先接受刮宮嘅手術。我唔想㗎。小姐，你冷靜啲先。我而家冇得再生 BB 啦，點冷靜啊？